香港國際機場10月20號凌晨發生罕見事故，一架由阿聯酋航空租用嘅土耳其貨運航空公司 AIACT 貨機衝出跑道，並且撞向一架地勤車，導致車上2名職員死亡。呢宗令人惋惜嘅航空事故引起各界高度關注。運輸及物流局事發之後迅速介入事件，除咗敦促相關部門同單位全力協助調查之外，亦都主動約見土耳其民航當局同死者家屬等，跟進各項調查同善後工作。另外，局方期望獨立運作嘅民航意外調查機構可以喺1個月內發表初步調查報告，還死者家屬同社會一個真相。據機管局透露，今次事件源於涉事貨機安全降落之後，滑行至跑道中間突然左轉，滑出跑道並且衝破鐵絲網，撞到當時停泊喺嗰度嘅一架巡邏車，貨機同巡邏車雙雙墮海。巡邏車上2名分別41歲同30歲嘅員工最終不幸離世。機管局方面強調，事發時候天氣同跑道情況適合運作。空管人員發現貨機向左前行之後，亦都嘗試聯絡機師，但未獲得回覆。對於機場嚟講，意外發生之後能夠迅速行動應對災難，實在至關重要。高效、迅速、有序同協調性高嘅救援行動，可以將人命傷亡減到最低。今次負責應變香港國際機場意外事故嘅隊伍，亦都一如既往咁高效。其中消防處嘅救援人員喺貨機墮海之後迅速到場，機身折斷嘅貨機喺海面上再浮再沉，消防人員火速將已經打開機艙門待救嘅4名機組人員救返上岸。至於被波及嘅巡邏車，已經完全墮入海中。潛水員亦都馬上進行搜索，大約40分鐘之後，喺水底約7米深、離岸5米嘅地方確定嗰架車嘅位置，並且喺車內揾到被困者。佢哋獲救之後，雖然已經得到早已趕到現場嘅醫管局緊急醫療隊醫生搶救，可惜最終仍然難逃死神索命，證實不治。對於呢宗香港國際機場近26年嚟最嚴重嘅航空事故，特區政府官員一啲都冇怠慢。運輸及物流局局長陳美寶當日下晝已經到機場，首先向負責嘅單位了解2名罹難者嘅家屬嘅跟進情況，並且致以深切慰問。其後聽取各部門嘅彙報，並且要求機場各單位要全面檢視，強化人員、乘客同運作嘅安全，並且期望民航意外調查機構喺1個月內發表初步調查報告。我明白，包括死者家屬在內，好多香港市民都非常希望知道今次意外嘅起因。政府事發之後一直密切跟進事件。陳美寶局長10月22號同土耳其當局會面，獲對方承諾會全力支持同配合調查工作，而涉事機組人員亦會留港助查。除咗土耳其嘅民航專家嚟香港提供協助之外，美國國家運輸安全委員會亦以肇事飛機製造國代表嘅身份，派遣專家嚟香港協助特區民航意外調查機構徹查事件。每一次意外都需要以最嚴謹嘅態度追溯根源。本港嘅民航意外調查機構係運輸及物流局之下成立嘅一個獨立調查機構，負責根據法例同參考國際民用航空組織嘅標準，進行民航意外同事故嘅調查，確定意外發生嘅經過同成因，避免同類事件再次發生。死者家屬同社會希望盡快得知真相，呢種心情係正常同合理嘅。但各界亦都必須明白，調查航空意外從來都唔係一件簡單嘅事。以今次意外為例，首先要將飛機殘骸打撈上岸，之後先至可以仔細檢查結構複雜嘅機身同零件，以及檢視飛行記錄儀，亦都即係黑盒裏邊嘅記錄。加上要聽取各方嘅口供同審視其他關鍵證據等等，所以不論民航意外調查機構同各地專家有幾努力，都冇可能喺極短時間之內有所定論。嚴謹同透明嘅調查係還原真相嘅關鍵，亦都係對逝者最鄭重嘅交代。
運輸及物流局已經要求民航意外調查機構1個月內公佈初步調查報告。我希望家屬同社會可以平復心情，靜待相關部門揭開事件全貌。只有揾出事件嘅真相，先至能夠真正告慰死者在天之靈。雖然發生所有人都唔願意見到嘅不幸意外，但今次香港國際機場超卓嘅應急能力，確實再次印證佢作為世界最佳機場之一、中國最佳機場嘅實力同擔當。從消防嘅迅速救援、精準定位黑盒嘅位置，到北跑道高速完成復修、特種打撈船嘅緊急調度，每一個環節都體現咗專業同高效。香港國際機場同一眾救援隊伍嘅表現，成為咗香港承擔起國際同區域航空樞紐呢個重任嘅底氣，確保乘客對選用香港作為出行同轉機嘅信心始終不受影響。雖然有關調查無可避免需要時間，但就死者家屬嘅悲動情緒同實際需要，當局同社會各界都盡量提供適切協助，希望佢哋可以盡快走出傷痛。就此，機管局已經表明會提供恩恤金同一切協助，並已即時聯絡紅十字會為家屬同同事提供心理支援服務。社會福利署嘅專責人員亦都已經聯絡家屬提供協助。另外，喺運輸及物流局嘅協調之下，死者家屬喺10月23號已經獲安排同土耳其駐港總領事、機管局代表同埋機場保安公司代表開會。運輸及物流局亦都參與其中，表明會繼續同機管局協調跟進事件。土耳其領事就向家屬表達慰問，並且強調已經要求航空公司全力配合調查。呢場突如其來嘅悲劇，唔單止奪走咗2條寶貴嘅生命，亦都令成個香港社會感到痛惜。我喺度謹向2位離世嘅員工致以最深切嘅哀悼，亦都向佢哋嘅家屬致以最誠摯嘅慰問。願時間嘅流逝能夠慢慢撫平傷痛，願嚟自政府、機構同全社會嘅支持，能夠成為家屬前行嘅微光同力量。